即係去到北京去放咗即係嗰個流金歲月啦，放咗2場，喺北京電影節。咁咧就即係有個即係 FB 朋友咧，佢喺嗰個即係嗰個FB 上面佢就話：哇！任導演啊，你啱啱北京即係放完，你又趕翻香港。同觀眾見面，你真係好似一個好勤力嘅小蜜蜂啊！咁樣形容我，咁我都覺得幾得意。佢形容我小蜜蜂喎，老蜜蜂啊！咁咧就即係琴日咧，我就即係睇到小紅書咧，就即係因為流金歲月啦，喺北京咧就啲反應都即係好犀利㗎啦。咁小紅書上面佢就即係有朋友就寫咗一段咧，佢就係話。即係歸來仍然少年，即係形容我啦。咁我睇咗即係呢一句之後咧，我好有感觸。其實咧，我18歲開始咧就拍實驗電影，同羅卡石奇一齊我哋喺度做實驗電影。到今年咧就啱60年，一個格子。即係60年咧，即係佢個形容咧就好，即係我睇。60年一轉咗眼咧就過咗去啦，好似我而家咧仍然有一個少年嘅心，好傻傻地仲喺度放電影啊、自我陶醉啊，要去睇啲戲啊，同埋即係拍電影啊，即係我8月3號仲有一套片喺嗰個電影資料館要做香港首映，就係叫做過年，你哋得閒都去睇一下。所以我覺得即係咁多年過去啦，其實咧。就即係我由花生影社開始，花生影社1973年到而家，都已經即係50幾年㗎啦。即係呢60年之間咧，來來去去都喺個電影入邊，同埋咧就即係我自己咧就好似冇灰心過，即係唔拍電影。雖然受挫折好多，我好多時候就講話即係我唔要拍電影啦，或者即係嗰個電影對我唔住啊，或者係點樣。不過呢啲成功失敗咧，永遠都會有嘅，我都冇放棄過電影，因為我覺得我喺電影入邊咧，我得益咗好多，同埋即係我覺得即係有時我拍嗰啲片咧，好多朋友咧睇完咗之後，除咗鬧之外啦都有好多嘅得益嘅咁我都好開心。不過咧就即係我點解會即係去到北京嘅咧？其實咧就要講開即係。繼園台7號之後，繼園台7號之後咧，就即係我拍咗呢套繼園台7號咧，就係即係威尼斯影展咧就攞咗個大獎。不過咧就翻咗嚟香港之後咧，就好似即係大家對我好似有啲意見啊，咁樣就即係其實喺香港即係上咗畫未上畫我都唔知咧，就即係算過咗去㗎啦，係嘛？過咗去，咁咧就跟住咧就台灣咧就幫我做一個即係嗰個回顧展，我就俾咗7套我最中意嘅片俾佢去做。點知嗰一個回顧展咧，就係我最失敗人生入邊最失敗嘅一個回顧展。我就即係之後咧，咁咧就即係有個大學教授，佢覺得好似好即係唔抵幫唔抵啊，咁咧就即係將我介紹咗去北京。咁咧就北京電影節咧就開始放《玫瑰的故事》，幫我做咗一個即係細嘅回顧展，就係北京電影節第一套咩啊？《玫瑰的故事》玫瑰的故事完咗之後咧，就第2套咧就係即係遊園驚夢。今年咧就喺度做鳳冠情事，今年就喺度做嗰個流金歲月。即係好奇怪，我就覺得即係我喺北京咧就見嗰啲人咧，即係我嗰啲片咧喺中國咧一買飛咧就即刻買晒嘅，同埋即係睇嗰啲人咧冚唪唥係2000年之後出生嘅嗰啲人，所以我覺得即係香港嗰啲觀眾點解我好似即係我都唔見好似有2000年後嘅朋友嚟睇我嘅戲，我都係過時㗎啦，所以我都要翻去呢啲2000後哎呀，多謝。其實我好感謝大家咧，就係我
我知道即係今次做咧，亦都係有好多人睇咗好多次嘅喺度睇，所以我好多謝你哋支持我。咁咧就即係我又唔可以講得太多㗎啦，因為跟住後邊咧佢哋要收場啦，又要做下一場啦，所以我諗佢哋都生意都會幾好嘅，唔係話點解話你唔好講得太長氣啊，即係咁樣。好啊，咁係咪佢哋可以問個問題咧，定係點嘅咧？你哋有啲咩嘢想問個問題嘅咧？嗰上邊。個張曼玉係咪好靚咧？咁細個21歲啊！導演你好啊，單純嘅關於套戲啦，就咁樣嘅。要翻嗰個張曼玉小姐拍套戲嗰陣時年紀都唔算特別大啦。你可唔可以講大聲啲咧？我對唔住導演，我話做翻套戲本身啦，咁張曼玉小姐佢拍套戲嗰陣時年紀都唔係好特別大嘅。咁咧見翻咧就可能你冇諗住就因為佢後邊嘅跨度10年啊嘛，其實對於張小姐嚟講咧，咁佢後邊要扮演一個30幾歲嘅母親嚟講，你前面有冇特登係嗰啲服裝上邊揀咗啲比較鮮豔嘅顏色啊？我見到有嘅，前面明顯見到嗰個玫瑰嗰個角色咧，佢20歲前後嗰陣時咧，嗰啲衫嘅顏色啊，明顯係比較暖色嘅，黃色啊、紅色呢啲好多嘅。咁後嚟自從佢話失戀咗之後咧，基本上我從來冇見過佢做啲比較鮮豔嘅顏色，全部啲灰白黑呢啲嘅。當時有冇特登去呢啲對於服裝嘅選擇去凸顯呢個前後年紀嘅跨度啊，同埋心態上嘅轉變嘅？介你。張曼玉小姐咧，佢當年拍呢套片嗰陣時候咧，佢簽佢嗰陣時候咧，佢20歲；到開鏡嗰陣時候咧，佢啱啱21歲。咁咧，佢21歲咧，即係之前咧，佢要做即係16、17歲嘅少女。咁咧21歲去做16、17歲嘅少女咧，都都還可以啦，係嘛？不過咧，去到後面咧，佢要做一個即係細路女嘅母親，要即係30幾歲，係嘛？咁咧就即係我諗對佢嚟講都係一個挑戰。不過咧，就亦舒小姐咧，佢就覺得佢就話張曼玉就係玫瑰。我唔理佢係即係識唔識做戲啊，定係點？佢一企出嚟咧就係玫瑰啦，我就相信佢。所以佢出嚟咧，後生嗰陣時候，梗係咧，佢哋即係做嗰啲感情兄妹之間嘅感情都非常之好啦，係嘛？去到後邊嗰陣時候咧，我就真係要多謝我嘅即係服裝指導同埋美術指導咧，就劉娟娟同埋方盈2位小姐咧，幫佢做到嗰啲冷豔嘅表情出嚟咧，同埋即係都非常之好。即係呢一套片咧係我第2套片，即係希望大家對我嘅要求唔好睇苛刻嚴厲，我都覺得即係可以交得到差，同埋即係當年咧就大家都即係都好迷戀呢一段嗰啲感情咁樣嘅，即係美麗的感情啦，係嘛？所以咧而家咧我就特別即係懷念即係呢2位曾經令張曼玉咧。咁靚嘅即係美術同埋服裝咧，劉娟娟同埋方盈2位咧，佢哋2個都已經唔喺度啦。多謝。仲有咩？冇啦。咁嘅話咧，我哋就即係快快脆脆，即係將呢個場咧就交俾下一套片啦。OK， 多謝各位，拜拜。今次咧。